我哋咧就呢一個教程係教你哋點樣去裝我哋嗰隻 app 嘅。咁首先咧，你喺嗰個入邊應該會見到一個應用市場嘅。咁喺應用市場入邊咧，咁我哋就要揾呢一個 QQ 瀏覽器。嗱，我依家按 search 咧就已經出咗嚟，所以就有可能直接有。但係如果你冇嘅話咧，你應該都照樣可以 search 到嘅。咁我已經安裝完㗎啦，安裝完之後咧就打開。好，打開之後嘅主要用途係乜嘢咧？主要用途係咁嘅，我就覺得你咧入得嚟呢條片應該都已經有辦法可以去用到訂單系統嘅。咁個重點係咧，如果你有訂單系統之後咧，我哋開放咗俾你之後咧，你會見到喺設定入邊有一個叫做下載嘅嘢。咁你咧就按呢一個之後咧，佢就會有一個二維碼嘅。咁好啦，咁依家咧你喺呢部機嗰度咧，其實右上角係有一個影相嘅公仔。咁可能佢會按你係咪要進去揾佢定乜嘢啦？下邊咧就選擇掃碼，然之後咧你就掃呢一個碼。好啦，掃完之後咧，佢就會叫你下載，咁你就按普通下載啦。好啦，下載緊嗰陣時就等一陣啦。好啦，下載完之後咧，佢就會問你安唔安裝，咁你就正常咁樣安裝。然之後開啟，佢有可能會叫你話有冇咩權限嗰啲，總之你按 yes 就應該得㗎啦。開啟完成咗之後咧，等陣啦，我部機應該有啲慢，不過係啦，已經裝好咗啦。裝完之後咧，你打開佢，記住一定要連 WiFi 嘅，一定要連 WiFi 嘅。裝完之後咧，你喺呢一度就用翻你平時嗰個登入，咁就當我已經打入咗啦，然之後按登入，冇意思，啱啱打錯密碼。不過登入成功咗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呢一啲所有嘢嘅。咁呢一度咧可以 set 自己其中一啲嘢啦。最緊要係商品咧，佢入邊講錯咗，訂單入邊咧就可以直接打單㗎啦。你等一陣啊，我做個示範俾你睇。咁好啦，呢一間鋪頭咧，其實係我哋做一個 demo 間鋪頭嚟嘅。咁我依家喺度點餐啦，咁我求其篤少少嘢啦，當我嘅呢個啦，結算。呢一個玩法嘅話咧，就遲啲再深究話俾你聽。但係依家基本上就你自己睇住點樣用先啦。咁確認下單，佢呢度咧就會出到單，入邊有晒嗰啲想需要嘅嘢啦。跟住然之後呢一度咧，手機端嗰邊，我哋依家轉翻去商戶先啊。手機端咧，係要求你呢一度係長開嘅，你記住呢一個界面係一定要長開，佢先會收到聲音，同埋你亦都可以去接單定係點樣嘅。但係呢一個咧，佢係可以放到後台，佢都會印到出嚟嘅。我再試多一次俾你睇下。假設呢家我去揾嗰間鋪頭，我冇唔通。所以我哋後台都得嘅話咧，就保證咗你，哪怕你可能話唔小心刪咗，都仲可以見到張單。好嗱，睇住咯，咁確認佢依家係刪咗嘅，都仲出到單嘅。但係你要處理嘅話咧，你係一定要開住呢一度去按接單定拒單定乜嘢。咁我依家拒絕先啦。係啦，就係咁啦。